大家好，我係阿 Vu 啊。咁咧就上一段影片咧講咗用 Canva 呢個工具咧去生成咧一個互動嘅教學遊戲。今日咧其實我想講俾大家聽咧，Canva 呢個工具咧除咗能夠生成互動嘅教學遊戲之外咧，佢有好多嘅可能性。包括今日咧我哋想講就係一個叫做智能座位表。咁一個學期或者一個學年咧，其實可能咧大家都會調幾次位。有冇啲方法可以更容易去整一個座位表呢？咁我哋今次就用咗 Canva 呢個工具去展示個可能性。咁咧，如果你未睇上一個影片嘅話咧，咁記得咧，我哋就係用 Canva 嘅 Education 版，用學校嘅 email 註冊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可以開始我哋嘅設計㗎啦。咁我哋咧呢度撳咗首頁之後咧，就揾呢個 Canva AI，然後就撳幫我撰寫編程碼。咁你就打你嘅要求，咁佢就會生成到你想要嘅 Web App 出嚟嘅。咁呢度咧就有個版本，呢個咧就係我試咗幾次之後咧，形成一個座位表。由我第一開始嘅要求啦，其實好簡單嘅要求啦。咁然後咧就有第一個版本生成咗出嚟，生成咗出嚟之後咧，咁我就再做咗修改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我最終就去到係 Version 5嘅，即係而家呢個版本。咁我講過，其實 Version 5咧就大概係極限嚟嘅。如果你再去改6、7、8、9、10，嗰個有機會咧係因為個架構太臃腫咧，佢會一喐咧就喐咗你原本已經覺得唔錯嘅嘢。係啦，咁我哋咧就呢個座位表佢係點用嘅咧？咁啊示範一下。嗱，首先咧你可以加個學生名啦、學號咧，跟住撳添加，咁你就會加咗佢落去嘅。例如係Peter 咁樣，咁咧佢係1號嘅，咁我哋撳添加，咁佢咧就喺下邊咧就加到 Peter。咁我示範咧，所以我就直接撳添加示例學生，咁下邊咧就會有好多唔同嘅例子啦。咁我咧就譬如想將陳大文就放喺呢個位度，咁佢就放咗。咁佢而家咧就係一個咧已安排座位嘅學生嚟，咁未安排咗學生喺上邊。咁我想將呢個人就擺喺隔離。咁我想將佢對調喎，咁你就可以將佢咁樣對調啊，咁樣對調。咁如果你話其實呢個係男班長嚟嘅，咁就放喺呢一度。咁咧佢呢個女班長嚟嘅，咁就放喺呢一度。如果你想整走佢又好簡單喎，你想整走佢就撳交叉，咁佢就會冇嗰個陳大文㗎啦。咁同時之間咧，我哋咧喺呢一度咧，其實呢個學術組長咧，你可以改嘅。咁譬如我咧就改成咧我包會主席，咁我咧哋呢度嚟講咧，我哋咧就可以撳呢個呢個可以唔要啊，跟住我添加職位，咁就多咗個包會主席啦。嗰個包會主席咧就去咗呢一度，咁你呢個人係包會主席，咁就拖落去。我話咁樣咧，你就完成咗咧去編佢哋一啲班會上嘅一啲職位嘅問題啦。咁咧你安排好晒之後咧，咁其實就可以即係編佢出嚟，咁就形成一個好好用嘅一個座位表。咁咧呢個都係其中一個想講俾大家聽喺遊戲以外佢嘅一啲用途啦。咁都希望其實大家可以活用到呢個 Canva 去幫助你哋一啲日常生活工作嘅事務啊。咁我咧呢一個版本咧，咁咧我都會將佢咧就係發布喺一個網站度嘅。咁我網站嘅 link 都會係俾大家嘅。咁我哋就發布網站啦。咁然後咧呢度咧就可能改個名啦。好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條 link 我就會擺喺呢個 description 嗰度。咁如果大家咧覺得呢個座位係表係可以幫到你嘅話，咁你就可以使用呢個座位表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我都整咗好多唔同教學嘅工具，都想俾大家一齊用嘅話，你都可以喺留言嗰度咧就擺喺條 link 喺度啦。咁大家就可以當係一個交流，可以有唔同一啲小工具用，或者你想 tailor made 我呢一個座位表，將佢更加完善，適合你嘅要求，我亦都可以。好，多謝大家。